邊個話食齋好陰功㗎？呢一度食齋分分鐘靚過食大魚大肉。我自己就嚟過好多次㗎啦，我自己話好食冇用嘅。今日邀請咗兩位嘴刁夫婦過嚟評價下。Hello，又見面啦！嗱，唔使我介紹啊，又係我芭比姐啊，記得得閒嚟我度捽腳仔啊嚇！Hello，我係陸公子啊！大家嚟大灣區要設計裝修，記得揾我喎。嗱，一樓咧就係我哋全日開放嘅餐廳，可以喺度 high tea 飲咖啡。嗱，二樓咧就係我哋食素菜嘅地方，呢度裝修咧就好優雅。喺呢一度咧一坐低個心即刻靜晒落嚟。嗱，呢一度點餐咧就用 iPad 嚟點餸嘅，咁就唔使用紙，夠晒環保啊！咦，羅賓 Sir 又今日唔係食齋嘅咩？點解牛排喺度嘅？果然呢個素扒呃到大家喎，陸公姐你試下先。好，等我試下先。哇，齋嘅素扒我都係第一次試。個質感真係好似牛扒，真係有啲厚肉嘅味道，嗰個質感啊！口水搞到仲要黑椒味嘅喎，咁樣咁啊，唔錯唔錯唔錯。呢個咧就係椰子燉雪燕。哇！食齋都有燕窩啊，真係唔錯唔錯。有燕窩喺度㗎。哇！正啊正啊，下次我一定同我老爺奶奶翻嚟食先得。哇！好清啊，好濃啊，冇介紹錯。春卷就食得多啦，牛油果卷有冇試過？好靚啊！影張相先，相機食先。相機食先。落去牛油果 creamy， 同埋佢有個呢個應該我估計係個類似紅莓醬嘅嘢，其實佢酸酸地，咁就好開胃，好食。入邊包住係一啲薯蓉，係啊，所以佢食落去個口感就係好 creamy，同埋我覺得佢好適合夏天食啊，好似食雪糕咁。係啦係，因為食雪糕咁樣佢又即係一個凍食。見到有啲腐皮啦、素豆腐啦，同埋呢一個好似牛肚嘅物體啦，然後有好多菌類咯，係啦，所以啲味特別鮮，係咪？係冇錯，佢椰香味好夠，同埋佢酸酸辣辣又係好開胃呢個。都好味呢個叫水中花。水中一朵菊花，好靚嘅。豆腐花，但係個口感會有唔同嘅。陸公子巴姐啊，今餐食得點啊？評價下。我覺得呢餐好有驚喜，一個素食嘅融合菜，比我想象中更超乎想象。其實中山咧，即係我經常都食嘢嘅時間有驚喜啊，有好多特別唔同嘅餐廳。你都嚟咗中山生活咁耐啦，咁香港相比起，你覺得中山呢邊起居飲食裏面，你覺得點樣啊？咁我覺得即係中山俾我哋係一個好貼地嘅生活，係要靚嘅餐廳有，要大眾化餐廳有，要好地嘅亦都有，同我哋香港個文化真係好似，所以我哋都係離不開香港，亦都離不開中山。其實而家美食嚟講，其實中山真係頭先我太太講咗啦，佢由一個好親民嘅價錢，到一啲好高級嘅都會有。咁其實就係睇下大家有啲咩要求啦。咁生活更加便利啦。尤其是我哋比較中意飲酒嘅，咁飲完酒揸住部車點算咧？原來呢度有代駕好方便㗎。嗱，呢一間素食店咧就得到兩位美食家嘅認可啦，真係要拜託兩位食家咧就帶大家去嘗試發掘更多大家想知道嘅嘢，係嘛？咁啊，記住留意我哋頻道，下一集更精彩嘅。拜拜。